姐姐，你先講講先，你個仔發生咩事啊？我個仔 cancer 就買唔得啦。你冷靜啲，冷靜啲，你冷靜啲，姐姐，你冷靜啲，先，你發生咩事啊？你唔好急啊！我個仔就係想見一見佢自己嘅小朋友咋，因為呢個小朋友係我個仔唯一嘅小朋友嚟㗎。我而家個新抱，佢同我個仔係冇小朋友㗎，冇生育能力㗎。嗰個小朋友係佢。明白，你等等先，你平復下心情先啊！你平復下心情先，因為你先平復下心情，唔好激動先。我願意聽聽你嘅心事，或者睇睇有冇啲可以幫到你嘅事情。我聽落去，你係個仔係就快唔得，你個仔係都結咗婚嘅，佢有自己嘅小朋友，係咪啊？你先冷靜少少先，你先冷靜少少。我練咗好耐㗎啦，天華哥。唔好意思啊，啱先。你係我個救命稻草嚟嘅，天華哥，我求下你幫下我。唔好咁急嚇，你冷靜少少嚇。咁我哋先聽聽你發生咩事情係你而家係你個仔係佢生咗 cancer。你個仔幾歲？我個仔先30歲咋。係確認咗有 cancer，咁佢而家咧就係佢話見唔到佢個小朋友係咩原因咧？因為個小朋友係佢嘅前女友同埋我個仔生嘅，我個前女友唔係係佢嘅前女友。係個仔嘅前女友，即係係咁個仔嘅前女友帶埋個小朋友，就自己另外生活咁樣啦。你輕輕平復下心情先，唔緊要啊！你既然連得上嚟，你放心啊！有咩事情我哋除咗天華之外，因為包括小圓姐姐啦，包括我哋直播間咁多嘅朋友咧，都會即係希望可以盡我哋能力去俾到建議或者係幫到你嘅。你先冷靜少少先啊，各位，等佢輕輕平復一下先。如果唔係咧，係啦，人生都係咁樣嘅好多事情啊！我哋慢慢嚟去講。幫我點讚咗做數據啊！今日小圓姐姐唔開播嘅，姐姐你今年幾大？你介唔介意同你傾下偈先啊？我今年已經55歲㗎啦。咁個仔咧都成30零歲。係啊，個仔啱啱30先出頭啊，無啦啦就已經 cancer。無啦啦就已經 cancer。我理解呢種心情啊，因為真係遇到 cancer 嘅時候咧，遇到呢啲咩症嘅時候咧，面對太多嘅東西啊。我身邊都有呢啲咁嘅事情啊。包括我哋喺直播間都遇到呢啲咁嘅事情，之前有位朋友因為肝嘅事情，甚至係有2位姐姐都連麥上嚟，先生係因為肝嘅事情等等，都會出現一啲咁嘅情況。咁你都經歷咁多人生嘅風雨㗎啦，我都理解你嘅心情啊。我哋冷靜少少，咁你聽聽你到底發生咩事？你個仔有冇結婚咧？其實我個仔已經結咗婚㗎啦，就係同我而家嘅新抱喺埋一齊。但係咧，我個新抱咧，佢係冇生育能力嘅，所以佢哋2個咧係冇生嘅小朋友。所以我個仔而家喺個醫院嗰度，佢一直話好掛住佢個前女友，好掛住嗰個小朋友，好想見一見佢，就係咁嘅要求，就係咁嘅要求啫。但係我之前都問過佢嘅前女友，佢唔肯。一直咧都唔帶個小朋友過嚟俾我個仔見。點解咧？因為如果係去到咁嘅狀態下邊，無論過去有幾多恩怨，咁如果係對於一個即係患咗重病嘅人嚟講，想見見自己親生嘅小朋友，佢前女友係咪已經結咗婚咧？所以佢唔方便，就係點咧？前女友有冇結婚我就唔知道呢樣嘢，因為可能佢一直怪我話。即係同佢，即係搞到佢哋2個分開咁樣咯，搞到佢哋2個分開咁樣。當時佢哋嘅分開係因為你？其實唔係㗎，係佢哋2個咧，即係性格不合，成日嘈交。咁嗰陣時咧，個前女友咧有時會過嚟我呢邊住嘅，過嚟我個仔屋企度住。我就成日聽見佢哋2個嘈交，嘈得好犀利咁樣。後尾嘈下，所以佢哋2個最尾咪分手。唔關我事㗎，我又冇責散佢哋，唔關我事㗎。佢哋分手嘅原因到底係乜嘢咧？只係性格不合，係冇錯，就係性格不合。但係性格不合唔至於到今時今日
見一見個親生仔都唔知，都唔會吧？佢咁抗拒，肯定係有原因㗎喎，唔係咁簡單喎。就係性格不合啊！天華哥，你相信我啦，你都係性格不合，但係個前女友一直以為我喺度從中作緊，其實冇噶，你嗰陣時哋信唔嗰啲信啊？你哋信唔信啊？嗱，姐姐，我哋講嘢直來直往啊，因為我唔想浪費大家嘅寶貴時間。我會覺得係事有蹊蹺咯。如果佢唔願意見嘅話，肯定係積怨好深嘅。可能你會唔會介意講下真實啊、真事啊？你覺得同你冇關係嘅，淨係真係同你有關係呢？因為我哋冇兜彎抹角啊。因為我哋都聽到好多一啲咁樣嘅故事，會唔會係你當時去介入咗佢哋嘅嗰個婚姻，或者介入咗佢哋當時嘅情感裏邊啊？如果佢兩個相愛嘅話，又生埋小朋友，冇理由咁容易分得開嘅喎。大家都有七情六欲嘅，大家都唔係話求其咁咩㗎。所以你要你如果唔講真實嘅嘢呢，我冇辦法俾到真實嘅意見你咯。其實天華哥真係同我冇關係，我係一個好開明嘅一個奶奶嚟㗎。我個仔中意邊個女仔，其實都冇乜所謂，我都贊成，我都認同。咁但係嗰陣時，佢嘅前女友同佢真係一直喺度嘈到我自己心都煩。跟住我咪同我仔講話，你自己考慮清楚，睇下呢個女仔啱唔啱你？你覺得唔啱嘅，咁你就分啦。而且嗰個女仔屋企又好窮嘅，農村嘅，我哋畢竟係城市，可能即係有啲。就係嗰種即係門當唔戶對嗰種咯。換言之，你當時係俾咗意見你個仔嘅，啱唔啱？又俾少少意見，咁但係做阿媽俾意見都好正常啫，係咪啊，天華哥？佢有冇問你呢？淨係你自己主動俾意見佢咧？我都會有時都會俾啲意見。其實你講得好斯文啊！其實你係專登咁同個仔，我可唔可以理解成，其實你當時係阻撓咗個仔同呢一個你認為又窮又唔滿意嘅女仔喺一齊呢？可唔可以咁理解啊？我唔知直播間嘅朋友你哋嘅感覺同我天華咪有啲似啊？起碼俾我感覺係咁樣啦，因為我覺得冇咁唔合理嘅，因為佢哋兩個人都生咗小朋友，都生咗出嚟，未結婚都生得出嚟嘅，證明佢哋有情感基礎。所以姐姐，如果係咯，你點解會但係你當時點解會主動會俾意見個仔呢？既然個仔佢嗌交個個都有㗎啦，咁你同你先生呢？我順便問一問你先生呢？我先生喺2年前亦都係生 cancer 走咗㗎啦。所以就係喺當時我理解成係你，因為你俾咗一啲干預俾個仔，令到佢係同個前女友分開咗，可唔可以咁理解？咁唔係㗎啦，天華哥，你唔知道佢嘅前女友有時嘈起交真係好似個潑婦咁㗎，又話我個仔揾唔到錢，又話我個仔成日冇時間理佢，但係我個仔係要管理公司，好忙㗎，邊有咁多時間抽出嚟去談情説愛啊？20幾歲30歲人係咪啊？事業嘅上升期，真係唉！你咁講法係咪個前女友不斷咁糾纏你嘅仔呢？但係你個仔係冇錯。但係你啱先講門不當戶不對，我唔知呢句説話各位你哋聽落去會唔會有啲哽耳啊？會加個會字。如果喺而家嘅現代社會仲有講呢句説話嘅時候呢，我個人認為啊，喺我嘅世界裏邊，當然門當戶對有時係好事嚟嘅嚇，係啱嘅。我都建議會揾一啲大家合適嘅人。但係如果你講得喺你嘅嘴裏邊講門不當戶不對嘅時候，唔應該係你講嘅喎，你應該只係尊重你嘅仔嘅意願。兩公婆嗌交，一對情侶嗌交，甚至乎佢哋之間到底發生咩事，你知道幾多呢？點解你咁大嘅反應？我聽到一講前女友，你有啲情緒喎。你嘅仔係做公司嘅，佢對方就好窮嘅，係咪？佢係農村出嚟，仲有幾兄弟姊妹嘅，天華哥。唉，有時我都希望個仔可以揾到一個好好嘅女朋友，就算揾到佢前女友，我都覺得冇咩所謂。但係佢哋嗰陣時兩個成日嘈交，嘈到我好心煩，所以我先俾啲意見俾我個仔。我冇話叉隻腳入去佢哋嘅感情，我冇㗎，我絕對冇㗎。咁我想好尊重我個仔㗎。我想請教下你呢，即係話點樣為之好嘅女仔啊？咁第一個好係乜嘢？咁你有冇佢嘅人品唔好嘅？起碼俾多啲空間。
我覺得天華哥，起碼個女仔要俾多啲空間俾我個仔，係咪啊？大家互相彼此尊重。但係點解係你去判定咧？唔係你嘅仔去判定嘅？呢個係到底係你嘅仔嘅判定，定係你個人嘅判定咧？我同埋我個仔都需要呢種女仔，我需要呢種新抱，我個仔亦都需要呢種老婆。但係你而家到底係揾一個人翻嚟屋企擺住咧，淨係你嘅仔揾一個好嘅姻緣，揾一個好嘅伴侶咧？我聽落去好似真係，你會唔會係干預得太多咗少少啊？我冇干預啊，天華哥，我真係冇干預我個仔嘅佢前一段感情㗎，係因為佢哋嘈交，後尾我個仔同我講冇辦法啦，佢哋三觀不合、性格不合，所以先至分嘅。天華哥，我只不過希望可以求阿天華哥叫個前度帶翻個小朋友過嚟俾我個仔望一望啫，就係咁咋。冇問題啊，咁我要點叫法咧？你係我點樣聯繫佢咧？因為我唔識佢嘅，你希望我點樣幫法你？你直接講就得啦。我已經叫咗佢，亦都入嚟天華哥嘅直播間嗰度，你直接連佢上嚟就可以噶啦。我個仔而家真係好掛住僆仔，佢最後一個願望就係想見一見條僆仔，見一見個小朋友咋。OK，咁佢而家應該喺直播間嗰度，係啊。如果係直播間有嗰位姐姐喺呢度嘅話咧，你上嚟好唔好啊？各位幫我做數據先，一齊點讚下。各位朋友，我哋俾少少時間佢連上嚟啊，幫我天華一齊點讚。未關注天華嘅朋友關注天華。我哋粵語系嘅朋友要大家齊心少少，因為我哋粵語經常咧，大家都明白嚇，俾人話語言識別呢樣嗰樣嘅。可以嘅話，上一個燈牌，我哋支持下我哋嘅粵語嘅一個傳承嚇。支持嘅朋友打個即係將上一個燈牌幫我點讚，一齊做數據好嘛？天華哥，你睇下有冇人連啊？睇下有冇人連。我睇啊，我見到一個。我希望大家可以幫我勸一勸。喂，你好。個女仔。你先冷靜少少啊！呢位嘅姐姐啊，你先冷靜少少。我聽到有個妹妹連咗上嚟。喂，你好啊。喂，喺呢度係嘛？你係咯？呢個唔知道係咪你所講嘅仔嘅前女友啊？你好啊，妹妹。呢度呢個係個情感直播間。咁你嘅係咪你前男友嘅媽媽係聯繫你上嚟呢度，大家去傾下偈咁樣嘅？我知道啊，佢打個電話俾我啊。其實我真係唔想過嚟㗎咯。我見到啊，佢次次咁嚟煩住我，算啦，上嚟講清楚啊。如果唔係，佢仲會繼續咁樣嚟煩我啊，真係好煩。依家就識得過嚟咁樣嚟翳我，當初自己做過咩事，佢自己唔記得啦咩？而家聽講你嘅前男友咧就係有生咗 cancer 啦，咁佢希望喺自己呢一個嘅時刻咧，想見你同佢之間生咗個小朋友，係咪啊？喂，佢生 cancer 關我咩事啊？你有冇聽過有一句說話叫人罪做天罪看啊？佢依家有今時今日係佢自己嘅德嘅報應啊！仲有啊，佢仲好意思喺呢度喊，有咩資格都喊啊？你知唔知醜啊？到底當時係發生咩事咧？點解你哋生咗小朋友而唔結婚咧？你哋之間點解咁大嘅一個仇口啊？所謂嘅，即係好似好怨恨喎，對個前男友。我梗係怨恨佢啦！如果唔係佢啊，恨差腳，我同佢個仔根本都唔會分開，都唔會導致我個仔啊咁細啊就從細都見唔到老豆啊！所以到今時今日最衰都係佢自己揾嚟噶，佢唔使喺呢度扮晒喺度喊苦喊乜嘢。當初點對我嘅時候唔記得咩？對我幾咁狠心嘅時候唔記得啊！我都未喊啊，你有咩資格喊啊？係咯，呢位大姐姐，其實你當時啱先問你嘅時候，你唔承認噶喎。而家聽落去好似你係咪當時干預咗佢哋之間嘅情感，導致咗今日嘅呢一個結局咧？你可以問下佢啊，佢喺度喊，你問下佢自己做過乜嘢，點嚟對我哋兩母仔乸噶？文文冇啊，你唔好咁啦，你俾我個仔見一見個小朋友，俾我個仔見一見，文文，你唔好咁啦，你要我條命都得嘅，文文。你保護翻佢私人，我哋唔好得佢命。我要你條命做乜嘢啊？我唔需要啊！你當初啊喺度話我啊啲鄉下妹農村婆嘅時候啊，話我配唔起你個仔嘅時候，你做咩唔喊啊？你啊喺度明知我帶住個肚嘅時候，你拋我走嘅時候，話我配唔起你個仔嘅時候，你又喺邊度啊？我都未喊啊！都有聽到呢位大姐姐講到話，你哋門不當戶不對，而且嚟講佢話
你係嚟自農村啦，屋企有兄弟姊妹比較多啦，所以甚至乎話會覺得你俾唔到空間佢嘅仔，因為佢嘅仔喺度做緊事發展嘅。咁呢個只不過嗱，你叫天華哥係咪啊？嗱，我同你講啊，天華哥，你知唔知佢做乜嘢啊？當初佢就話我咧，因為我仲有2個細佬啊嘛，佢就同我嗱，依家係前男友啦，佢就係同佢個仔講話，咁嘅女人啊，仲有2個仔啊，到時咧剩2個細佬啊，到時係拖油瓶嚟㗎，會累死你哋㗎。仲有啊，佢仲話你咧同一個係嘛，又幫唔到你手嘅鄉下妹啊，有乜用啊？永遠都阿妹唔係咁噶，阿妹你唔好咁啦，唔係咁噶。阿姐姐不如咁啦，我知道當年我拆散你哋係我唔啱，我知道，但係你當可憐一下我個仔啦，俾個小朋友見我個仔啦。天華哥你幫下我啦，直播間各位家人咪幫下我咯，我求下你，我願意做啊做冇，我求下你啦。姐姐你冷靜下少少好唔好？你先冷靜下。你如果係咁樣，我哋直播間會你咁樣再喊咧，直播間會俾人抬嘅。但係講翻一個話題，講翻我哋放少少音樂先啦。因為講翻一個話題就話，咁點解你會當時覺得嫌棄佢係鄉下妹呢幾個字？因為大家都知道我哋直播間係咪有個鄉下妹啊？其實佢係大城市裏邊嘅，但係佢都會將自己比喻成鄉下妹。佢嘅英文名叫 Elaine 啊，一個好有錢，唔係唔好話佢有錢啊，我費事喺度鬧我。一個好獨立女性啊，好時尚嘅一個 Elaine，佢叫做鄉下妹。咁我相信我哋都成日講呢個老土説話咧。包括我在內，包括小圓姐姐在內，我哋都係鄉下出嚟嘅。你哋話俾呢個姐姐聽，我相信你哋都係鄉下出嚟嘅，打個一字啦。其實可能我唔係想攞呢個嚟去做一個所謂嘅乜嘢，但係姐姐你到今時今日，你俾到人嘅感受，其實你嘅內心世界真係唔尊重佢，可能唔尊重人吧，唔尊重呢個妹妹喎。其實好多人都係你見到我師傅。今時今日佢嘅媽媽仲喺度種緊葱啦，我師公咧佢仲喺度即係拆緊，係咯，即係喺農村裏邊做緊佢自己中意做嘅嘢啦。其實咁又如何啫？而家冇分呢樣嘢嘅。咁當時到底係發生咩事？不如咁啦，我唔聽呢個大姐姐講啊，阿妹妹你講講當時發生咩事先。天華哥，我同你講啊，你冇嘈先。你最識就喺呢度扮晒嘢噶啦！以前過去咗咁多年，你到依家為止你都係咁，你仲有面話叫我去睇你個仔，叫我嘅仔去睇你個仔，我唔知你心入邊係咩嚟做噶？天華哥，我同你講，當初咧本身我同我男朋友咧，我同佢嘅仔，我2個人嘅感情係好好嘅，我哋都打算過，我哋都規劃過未來係點樣去走或準備結婚嘅，就係因為佢行差腳。佢日日咧到喺佢個仔面前扮晒嘢，話我幾咁衰，話我係嗰啲咩鄉下人，永遠都上唔到台面嘅，呢啲都算數。嗰時我已經係陀住個 B 噶，佢都知道噶。佢咧點做噶？佢話直接過嚟啊，就話叫我嗱聲扯，冇再出現喺佢個仔嘅面前。唔好講住，因為我呢度好似我講2句啫。姐姐啊，就算點衰點好都好啦，天上咧有好心之德，哪怕佢係一個陌生人啦。如果你做到嘅，俾佢見一面啦，你當係可憐佢或者咩都好啦。呢個人咧係幫唔落，但係人都將去嗰邊啦，見一面啦，唔好同啲老人家去計較，係咁多。唔係我去同佢計較啊！你知唔知啊？當初佢知道我托住個手蘇蝦嘅時候啊，佢過嚟啊，叫我落咗佢啊！你話我做唔做得到？佢做得出咁嘅事？阿妹，我當住3000幾個家人冇同你認錯得唔得？阿妹，我為我當年所做嘅錯事認錯得唔得？姐姐，如果你想解決事情，不如等佢講完先，因為佢心裏邊有抑鬱啊，佢心端有怨。不如將佢嘅心事講出嚟先啦，好唔好啊？等佢聽佢講埋先，發生咩事？好，咁你講。你講埋先啊，妹妹。當初我陀住我個 B 嘅時候，佢嚟到我屋企，佢知道我陀 B，佢講啊，叫我嗱嗱聲去落咗佢，冇影響佢個仔以後嘅前途啊！佢話佢個仔啊，要同人哋嗰有錢嘅千金啊，要結婚噶啦！佢話我咧去，如果生出嚟，到時俾佢嘅仔知道嘅話，就會影響佢個仔以後嘅發展啊！話我係一個咩啊？我嗰句說話我都講唔出啊！話我係個妾精啊！你又係有咁嘅人咩？然之後啊，
佢啊仲攞叫人嚟過嚟羞辱我啊，話我呢啲咁嘅人啊，最好永遠冇再出現。仲去到我屋企人鬧，連我阿爸阿媽都鬧啊！你知唔知啊？佢話我阿爸阿媽教出我咁嘅女係冇搞個冇家教嘅女出嚟啊！依家就喺度喊，喺度扮晒嘢。當時佢乜都你做晒啦。佢當時係知道咗你已經有咗身紀嘅係咪？定係已經生咗落嚟啊？妹，你就當我當時唔識事唔識世界，好冇講錯嘢，好冇？對唔住你啦，我而家講對唔住啦，好冇啊？天華哥直播間各位家人們幫我啦，對唔住啦。咁不如咁啦，姐姐，咁樣啦，我俾個機會你，如果你希望係得到佢嘅原諒，你將你當時實際嘅情況講出嚟先，好唔好？你覺得你有冇錯啊？不如我直接問你啦。我知道我當時係犯咗錯。你唔好喊住講，你正常講得啦。你冷靜少少。我知道你內心世界係擔心個仔，其實你嘅內心都係自私嘅，你只係達唔到你想要嘅嘢，你喺度喊嘅啫。但係我哋聽落去，我會覺得係咯，你呢種喊咧，眼淚裏邊帶住一種即係當然各位可憐之人乜嘢啊？你打出嚟，姐姐你不如冷靜少少，你講講當時發生咩事先。你嘅當時點解你要去羞辱人哋咧，同埋要趕人哋走咧？我知道直播間咁多位朋友仔，我知道天華哥，我知道我承認我嗰陣時係一時糊塗，因為我嫌佢農村，我嫌佢窮，我嫌佢襯唔起我個仔，我知道，我都想我個仔嫁個都想我個仔娶個好老婆，娶個門當戶對嘅女仔，我知道，阿妹我對你唔住，我知道，但係個小朋友係無辜，我個仔亦都係無辜㗎，個小朋友亦都係我個仔嘅親生仔嚟嘅，你俾佢見佢一面好冇？俾佢見佢一面先啦。你依家你話你依家同我講無辜啊？你侮辱咗無辜呢兩個字啊？當初佢仲喺我個肚入邊嘅時候啊，你叫我落咗去嗰時，你做咩唔講無辜啊？你依家一句無辜，一句對唔住就可以呢啲嘢全部平晒咩？我同你講冇可能啊！當時點解姐姐大姐姐點解當時會有咁嘅諗法咧？照計佢哋係相愛嘅喎，如果佢生得小朋友，你個仔其實知唔知呢件事嘅？當時你去揾佢，你去騷擾佢，你去侮辱佢嘅時候，叫佢甚至落咗嘅時候，呢件事你個仔知唔知嘅？當時肯定唔知啦，我點可以俾我個仔知咧？我個仔嗰陣時中意呢條妹，中意到不得了，中意到不得了。但我要為我個仔嘅前途着想，明唔明啊？天華哥，你個仔嘅前途係指乜嘢咧？點解會影響到你個仔嘅前途咧？因為佢成日黐住我個仔啊，佢成日要我個仔陪佢啊。我個仔嗰陣時事業上升期啊，我唔可以毀咗我個仔嘅事業，明唔明白啊？點會毀咧？佢係正常拍拖啫。姐姐阿妹妹當時點樣纏住佢咧？唔俾佢去工作嘅，唔俾佢出去做嘢嘅。我就係唔中意呢個女仔，我就係承認我歧視佢。喂，我都承認咗我當年錯啦，要我點啊？係咪要我死啊？死喺你面前先得啊，妹，使唔使咁啊？我得閒啊，我講句好唔好啊？心姐，你講，心姐。我想同嗰個阿媽媽講啊，上面嗰個媽媽講嗱，媽媽，我中立嚟講嚇，我想問你，如果而家你嗰個新抱幫你生咗個大胖孫子，而家你個仔出咗事啦，咁你仲會唔會叫翻呢個妹妹帶嗰個仔去見你個仔咧？咩意思？佢而家就想佢，而家就想見呢個妹妹。我而家就問阿媽媽，你如果你個新抱有得生，係幫你生咗個男孫出嚟，好啦，你而家會唔會要你依家呢個妹妹帶佢個親生仔，你個仔嘅所謂你個仔嘅親生仔去見佢最後一面，會唔會？會。因為個小朋友都係我個仔嘅親生仔，會。咁點解你當初會叫佢打咗佢？嗱，呢句説話好矛盾，呢句説話好矛盾，媽咪。我爭啲忘記咗佢係有新抱，你知唔知啊？所以我都自己都搞錯。我話俾你聽，媽咪，上面嗰個媽咪，如果你個新抱係同你個仔結咗婚之後有生嘅，你一定就唔會叫佢呢個仔翻去。點解咧？因為呢個仔你一路以嚟你都你呢個孫啊嚇，你一路以嚟都冇負過責任。因為你係根本上係唔想呢個孫嚟呢個人世間嘅，因為你叫人有邊個阿媽會叫個人將我個孫打咗佢嘅，根本上做唔出嘅。一個正常嘅阿嫲嚇係唔會咁做，因為大人嘅錯唔能夠怪落喺個細路仔身上。嗱，講完啦，我同你阿媽講，同阿媽媽，跟住同阿妹妹講，妹妹，我好理解，我理解你嘅心情，大家都係女人，因為
大家一齊拍拖，即係成年人，即係後生細女拍拖，情到濃時，邊個都會做到呢啲事出嚟。呢啲唔係話家唔家教嘅問題，喺當今嘅社會，唔講家教，唔關家教問題。嗱，阿妹妹，你按你自己嘅心願去做。妹妹，我唔俾任何意見你，我唔會道德綁架你，妹妹，你就按你嘅心願去做嚇，妹妹，我就講呢啲啫。其實我同你講呢個姐姐，我當時我知道佢即係我前男友啦，即係我 BB 嘅爸爸知道佢身體唔舒服嘅時候，講真，我有兩種心情好複雜。第一個我覺得唔通呢啲就係所謂嘅報應咩？佢當初咁嚟對我哋，就係啊，佢得咗報應啊！第二個心情，你話我唔肉赤咩？你話我心會舒服咩？唔舒服，因為我同佢喺埋一齊咁多年，嗰啲感情唔係假㗎，係有感情㗎。我明啊，妹妹，因為我心入邊我就係好難受，我好過唔去啊！因為咁多年嚟，我湊住我個仔幾咁辛苦啊！所以我同你講，妹妹，我唔會道德綁架你，因為呢個媽咪上嚟咁耐，我唔覺得佢誠心誠意同你道歉。你分開嗰陣時，佢個心抱冇得生，佢想還佢個仔嘅心願。阿妹妹，我想問一句，按你自己心願去做嚇。我想問一句，當時我落咪啦，我有事。當時你哋分開嘅時候，你嘅前男友知唔知你有咗小朋友嘅？佢唔知。佢唔知㗎，因為當時我發現我自己有嘅時候，我準備去同佢講，係啱啱好咧，佢阿媽喺屋企嗰度，佢就攔住唔俾我同佢去即係傾啊嘛。然之後佢當時咧就即係同我講咗好多嗰啲説話，佢話佢代表佢嘅仔嘅意思，話叫我以後再都唔會同我聯繫。然之後佢仲話唔可以俾我再去阿妹，我講過千錯萬錯都係我個錯，唔關我個仔事。我哋唔好再扯前邊嘅恩怨，好唔好？天華哥，我覺得再扯前邊嘅恩怨係冇任何意義。我個仔好幾耐㗎啦，冇幾耐㗎啦。姐姐有意義㗎，你冷靜啲，你唔好咁自私。你覺得冇意義係因為你未達到你嘅利益體，你未達到你想要嘅嘢，你係覺得冇意義。但係對於佢嚟講，對佢係有意義啊！因為佢嘅一生人，佢嘅愛情，佢自己一個未結婚嘅女仔帶住一個小朋友，你覺得對佢有冇意義啊？你太自私啦！你到而家呢一刻，你係因為未達到你想要嘅嘢，你就覺得冇意義。各位有冇意義？話俾佢聽，有冇意義？點解我哋要爭個意義？搞咁多嘢，追究咁多嘢做咩？呢個意義可以救翻我個仔條命。但係你有冇諗過呢個姐姐？你有冇諗過呢個妹妹爭啲死啊？係我整㗎。你有冇諗過呢個妹妹都爭啲死去呢？我想問姐姐，你喊咩啫？你去自己關心你嘅仔嘅時候，你有冇人去肉赤呢個妹妹啊？一個女仔幫一個男仔未結婚生咗個小朋友，佢承受嘅嘢，我得一粒仔咋？你冷靜啲。我得一粒仔咋？你冷靜啲，冷靜啲。俾個小朋友佢見唔可以咩？天華哥，我唔可以自私一次咩？你可以自私，但你先冷靜落嚟好唔好？你都識講，你係阿媽，你為咗你嘅仔自私一啲，咁我咧唔通我就唔係阿媽咩？我有咩可能啊？有心叫我個仔啊，咁多年嚟都唔知情況嘅，我點解要俾佢去見一個所謂嘅爸，所謂嘅嫲嫲？點解要俾啊？你要報應，你先冷靜先，姐姐，你報應喺我身上，你攞把刀你劈我都可以得唔得？你劈我就想我個孫見我個仔一面就係咁樣樣啊！妹，我跪低同你認錯得唔得？我跪低我求下你啊！冷靜下。你如果天華哥，你俾我講，如果你係真心悔改，真心話想勸我去見你個仔，你唔應該用咁嘅態度嚟同我講，你肉赤你個仔，你自私，我唔肉赤我個仔。我當時同住你，妹，我求下你，我跪低求你，聽我講，我跪低求你。你當時姐姐嗱咁樣，你等等啊，姐姐你冷靜少少。咗我嗰陣時候，你做咩唔講啊？你唔俾你仔知道真相嘅時候，你覺得你係對佢好咩？你係真心愛你個仔咩？你喺度害佢啊！你害到佢骨肉分離，你害到佢唔可以同自己真心相愛嘅人喺一齊啊！你先係嗰個最自私、最過分嘅媽，你都唔配做人哋阿媽。嗱，對唔住啊，我靜咗下呢位姐姐嘅音，因為佢太激動啦，你要冷靜落嚟先傾到偈嘅。我知道你嘅心情好想為咗個仔着想，但係你既然係想解決事情嘅，我重新開翻你嘅音，但係我希望你冷靜落嚟先。因為你要俾一個機會佢宣泄一下，如果唔係我哋解決唔到問題。我重新開翻你嘅聲音，我希望呢個大姐姐你先俾個機會佢講佢內心世界，等佢宣泄下先。如果我哋講任何嘢講唔落去嘅，盞嗌交啫。所以我明白點解你要喺呢度
你要上嚟呢度傾啦。我開翻你冷靜少少啊。我冷靜到唔好意思。你冷靜少少，因為你嗱，我幫你分析下先，姐姐好唔好？好，我理解你嘅心情嘅，企喺你角度，你覺得你一粒仔個仔就快已經乜嘢啦？你希望個仔喺過身之前，或者甚至出現其他事情嘅時候，希望佢喺人世上邊有啲溫暖感，帶住溫暖離去。我理解嘅呢個人道主義，甚至我個人都認同。但係呢件事呢，做唔做嘅，佢係有自主權噶嘛？呢個妹妹係有自主權嘅，咁你唔可以去道德綁架佢噶嘛？各位，呢個叫做道德綁架，你打出嚟，等呢個姐姐知道咩叫道德綁架。其實喺人道主義上邊講，我認為係啱嘅。人都要人亦去到遇到咁樣嘅關口，可能差唔多即係有機會不在，可能不久不在人世嘅。但係你唔好去道德綁架佢，因為曾經嘅過去，你曾經你覺得你心重你個仔，我想問下你有冇企喺呢個妹妹嘅阿媽阿爸嘅個角度考慮，你有冇試過幫人哋嘅仔女心痛呢？當時佢哋戀愛緊嘅，佢哋係熱戀緊嘅，你係棒打鴛鴦，你去侮辱人哋，甚至揾人去羞辱佢，令到佢，我當時都好奇點解你要咁輕易離開呢？原來你係羞辱咗佢，羞辱到佢原來發覺生無可戀。妹妹，我想問下當時既然係咁嘅情況，點解你仲會生落嚟呢？講真，當時包括我知道佢哋兩冇仔，因為我唔知，我並唔知情，佢個仔係唔知道呢件事噶嘛。但係我見到嘅就係佢拉黑咗我所有，我真係心灰意冷啊！我準備去落個 B 嘅時候，包括我爸媽都好反對我留低呢個 B， 但係去到嗰度嘅時候，我做唔到啊！係當時個男人拉黑咗你已經係。係，我揾唔到佢所有嘅聯繫方式，我想同佢講啊，但係嗱咁樣，佢你冷靜啲，姐姐，我直接問你一句，大姐姐，我問你一句説話，家婆，你老實講，當時你做咗咩事情？你喺你個仔面前做咗咩事情，令到佢拉黑咗呢個？你講實話，你先有機會今日。如果你真正希望呢個妹妹帶住個親生個小朋友去見你嘅仔嘅話呢，你要將真實嘅嘢講出嚟先。當時你係咪做咗一啲手腳，所以令到你嘅仔拉黑咗呢個姐姐，呢個妹妹？係冇錯，我嗰陣時攞咗我個仔嘅手機，拉黑咗呢個阿妹所有嘅聯繫方式，包括佢哋識得嘅朋友，我都拉黑咗，我驚會藕斷絲連。並且嗰陣時，我個仔同我個而家嘅新抱，即係發生咗嗰啲關係。你介紹俾佢嘅係咪？係。你係夾硬叫一個女嘅，你中意一個女仔，同佢發生咗呢樣嘢。我知道我做得唔啱，我嗰陣時我約個女仔過嚟食飯，我喺我個仔個杯酒嗰度落咗啲嘢，所以佢哋兩個就發生嗰種關係。OK， 咁我明白。我知道我唔啱，我去到我個仔，我知道唔啱，我好悔，我知咗啦，啲話過。我明白你。你冷靜啲先。啱啱連上嚟嘅位匿名嘅連線嘅朋友你好啊，喂你好，最下邊嗰位朋友喂你好。嗰邊有啲嘈啊，我斷斷佢線先。佢唔知佢點解。嗰邊下邊有嗰個朋友，唔好意思，我斷你啊。嗰邊有啲嘈啊。你如果係靜嘅音，你可以再發上嚟啊，再連上嚟嘅。咁係啦，咁我想問下，就係我調翻轉問你，你有冇試過考慮呢個妹妹當時企喺佢嘅立場上邊，佢所受嘅傷害，所承受嘅侮辱，同埋佢所承受嘅自己帶住一個小朋友呢一個嘅過程痛苦？而家個小朋友幾大啦？已經3歲幾嘅啦。OK， 啱啱連上嚟嘅朋友打聲招呼先，你好啊。你好，天華哥。你點睇啊？我點睇啊？我覺得咧呢個大姐姐咧好有心計嘅，佢咁嘅嘢都做得出嚟。但係你而家唔可以渴望人哋個小朋友過去見你嘅喎，見你個仔嘅喎。仲有咧呢個小姐姐，我覺得佢點解即係臨終嗰時話要見佢咧？係咪想又爭？因為佢我先講話一粒仔，係咪佢想搶咗個小朋友翻過去咧？呢個你要小心喎。嗱，既然呢個哥哥，我叫你哥哥啦。既然你都講到呢個，我本身我仲諗住咧俾少少面俾佢噶，但我忍唔落去啦。你知唔知佢點解咁堅決，一定話要揾到我去帶我個仔去見佢
見佢個仔啊，咩意思係因為咧之前佢就係睇唔起我哋屋企啊嘛，話我哋窮係，因為佢嗰時佢屋企條件算 OK，但係自從佢老豆走咗之後，佢哋家庭嗰啲條件即係生意全部一到中落，包括佢個仔唔舒服到依家咧，可以講得上難聽啲破產啦。然之後知道我依家生活過得去啦，唔錯啦，所以佢就想過嚟揾到我，叫我個仔去見佢個仔。你唔好以為我唔知你咩目的啊，算把啦，你唔使喺度扮晒係咩嘢啊！目的啊？聽你講埋先，係咩目的啊？我佢就冇咩係見到我依家條件好咗，佢想咧咁樣咧叫我個仔念在所謂嘅咩親情啊，到時咧可以連我身上賺嘅嗰啲錢嗰一筆佢都謀賬啊！你知唔知啊？佢係咁嘅心思嚟嘅，佢好歹毒噶。我覺得咧，就算阿少姐姐，我好認同你講法，就算佢唔謀又好，佢肯定會即係拉你過嚟受呢個牽連。如果我係你嘅咧，我就冷血啲啊，因為點解咧？佢當時因為種咩因冧咩果，係咪先？我覺得咧就盡量撇清好呢個關係啦。我就問一句嗱，咁樣我問一問4000幾百嘅人，你哋覺得見呢一面有冇意義？嗱，呢個就係核心問題啦。今日我先聽得明白啦，因為當時呢個大姐姐設咗局，去俾呢個妹妹睇唔起呢個妹妹，令到佢而家今時今日咁樣情況。見有冇意義？我哋先講冇見唔見先，有冇意義？見咗之後又天華哥，你冇可能咁樣講嘢㗎。點解冇理由咧？我想問問下一個臨終嘅人，但係見到咁，我想問下，如果個仔仔本身都唔知道自己有一個咁嘅爸爸喺度嘅，都冇一個咁樣嘅嫲嫲喺度嘅，見咗之後對呢個小朋友係好事定係壞事啊？你好自私，到呢刻你仲係好自私。其實如果我係你，我會問佢嘅意見，而唔係你強加喺佢身上。你一定嚟見。你而家俾我感覺，俾直播間嘅朋友嘅感覺係咪一樣啊？係唔係啊？你係一定要嚟嘅，唔嚟咧你就係唔啱。就快冇啦，佢就快唔喺度啦，天華哥，佢最後嘅少少心願嚟咁樣，有錯嗎？佢知道佢有咗小朋友係咪？係你講嘅就係佢點解知咧？天華哥，係佢見啦，佢親身體有錯嗎？我哋冷靜少少，各位，我哋冷靜我頭少少。先冇聽到後邊嗰句，但係聽我講啊，阿妹佢咁歹毒咧，其實見呢一面都冇意義啦，因為呢個男人根本唔知道有個仔嘅，或者佢知道都好啦，都後尾都係冇得一齊生活噶啦。我頭先剛才勸你俾佢見一面咧，我以為佢冇咁毒。我聽完你講之後咧，呢個奶奶唔要得啊，唔好幫佢啦，唔見啦。反正呢個男人無福消受有個仔啊，我落去啦。講到呢個黎天華哥，其實你頭先講嘅正係我心入邊所諗㗎，你知唔知啊？因為我個仔啊，從出世到依家，佢都冇話諗過話咩爸爸咩嫲嫲。如果我個仔去見佢一眼，佢嘅爸冇幾耐又再都冇再出現，我驚對我個仔嘅心靈嘅健康都係有一個好大嘅影響。你可唔可以唔好咁激動住？小芬姐，你點樣？你可唔可以聽我問下你先？你問你自己嘅心，你究竟對呢個男人仲有冇愛？而家明白一件事，佢唔係有心去拉黑你，亦都唔係乜嘢，而係你遵循自己嘅心意。呢個男人，你究竟對佢仲有冇嗰份感情？你唔好淨係我對呢個即係我對佢阿媽，我唔可以叫家婆，對佢阿媽有嘅所有怨恨，要擺落去另外一個人身上。你要問清楚自己。但係我唔係我擺落去啊！呢個姐姐，我所受嘅委屈，佢唔係假㗎，佢真係存在㗎。點解要為啖氣？唔俾個書見我個仔咧？我想問一問大家，點解要為啖氣咧？我唔同你解決啦，我落去啦。千芳姐，我打斷下，其實我同千芳姐個諗法係唔一樣嘅，因為我而家已經冇有意義啦。佢目標唔係話我要同你生活，或者佢個仔同你生活，你明白冇？因為就算我唔係講佢愛唔愛，係同唔同佢生活，係令到自己有冇遺憾啫。我唔理人哋點生活。明白啊。係你自己有冇遺憾？如果你唔見佢呢一面，係一世都唔會再見嘅啦。呢個人，咁我自己去諗清楚呢啲嘢。即係我唔係話強迫你去見佢，又或者好似剛才嗰個哥哥咁，見唔見
對佢冇咩啊咁，但其實唔係嘅。當你一個人你如果造成遺憾嘅話，你一世都唔會，即係個心唔會舒坦咯。我問你呢句説話就係、妹妹，你究竟對呢個男人仲有冇想要見嘅嗰種感覺？係問你自己個心，唔係問我哋。我哋係冇能力去幫你確定決定呢件事嘅。所以我對於你呢一個決定係無論你做咩決定，我哋都冇異議。但係問題係你自己個心過唔過去？如果你過唔去，就係一個坎嚟嘅啦。關鍵有一個點嘅，各位，我仲係企喺小朋友角度，佢依家3歲啦，咁去到叫唔叫爸爸？叫嘅話，可能嗰一段時間，佢因為佢生 cancer，可能我只能講可能啊，有機會可能好段時間佢已經過咗身。咁點樣同呢個小朋友做一個咁樣嘅心理輔導？即係有冇企喺小朋友角度考慮？我可以見下個書，我同佢講。其實個小朋友係佢係有權知道自己嘅爸爸係邊個嘅，哪怕佢爸爸就嚟要死。冇錯，明唔明啊？我覺得我哋做大人嘅唔可以話將自己嘅思想強加於細路嗰個細路哥嘅身上，無辜嘅細路哥。呢個奶奶收聲啊，家婆你收聲啊，你冇資格講咁嘅嘢啊！個大姐係講得啱㗎。根本任何人都有資格勸呢個。唔該晒你，唔該晒你啊！同道中人唔該晒你，唔該晒你。太細啦，你問佢有冇？如果你仲講嘅唔係，嗱，我哋逐個嚟好唔好？等等各位，我哋逐個嚟，唔係俾人你個奶奶你冇資格講咁嘅嘢啊！嗰個所謂嘅奶奶，你根本連個人都唔係啊！頭先嗰個女阿姐姐，如果你幫細所謂呢個我所謂呢個阿前男友佢嘅媽，咁我冇乜嘢好同你哋講噶啦。你咁樣講到出嚟，你係都係企喺我嗰度噶啦。我已經叫佢唔好再講嘢。我話俾你知，人哋都話你講得啱啊，證明你係幫住佢。阿姐咁多人就係得你心腸最好，肯幫我。邊個幫你啊？你都唔係啊！你唔好誤會啊！我唔係幫你就幫我勸啊，幫我勸啊！我個前佢而家係幫緊個妹妹，佢係幫緊個妹妹決定嘅咋，佢唔係幫你啊！你搞錯咗啊！佢係幫緊個妹妹嘅咋。妹妹遵循內心，佢中意，佢想俾佢見就想俾佢見，佢唔想俾佢見又唔想又唔見，亦都唔模仿，又遵從呢個內心。我從來唔會幫你啊！我覺得你係根本上就唔配喺呢個世上做人，所以你最好唔好出聲。嗱，妹妹，我只係話俾你知，你遵循你嘅內心。如果你仲係想見嘅，我覺得你會去見。但係我唔係叫你原諒佢，冇咁嘅必要。只不過係你自己嘅心想見嘅話，你就見；如果唔想見，你就可以唔見。但係你要過你自己嘅心嗰個坎。你哋聽我講啊！我同你哋講，本身響我知道佢真係唔舒服開始，其實我真係有諗過去見㗎。佢唔嚟揾我，我都諗過去見㗎。但係我就係俾佢一次又一次咁嚟逼我，一次又一次佢嗰種係我係理所應當，我就一定要必須去見佢嘅仔，逼到我覺得我自己我好唔忿氣。聽到未啊？呢個核心問題。佢以前咁樣嚟對我啊，我仲要聽晒佢講啊！你知唔知啊？我頭先已經講過一次啦。你話我對佢有冇感情？你話冇係假㗎。如果冇嘅話，我都唔會話將呢個 B 生落嚟啊！係有感情㗎，更何況我依家知道所有一切都係佢媽搞成嘅，係誤會嚟㗎。阿妹，我同你講錯啦，我都話。所以我知道點解我上嚟勸你去遵循自己內心呢？因為由你嘅所有嘅行動，我知道你對呢個男人係仲有感情嘅。如果之後佢如果真係上咗天堂嘅時候，你以後都冇可能再見到佢嘅啦。所以我先叫你去諗自己諗清楚，唔係因為你見呢個男人，唔係因為呢個阿姨逼你，亦都唔係因為佢點樣，係因為你自己。記住，係因為你自己啊，唔好諗人哋啊！你依家要諗嘅係你自己，以後都係要諗你自己，我點樣舒服？其實佢係唔係諗人哋啊。內心係複雜，佢想見，但係佢而家就係、你知唔知佢而家對呢個大姐姐係有抵抗情緒？唔係，佢有抵抗情緒係因為你之前 PUA 佢拆散咗佢一對好嘅恩怨之外，到今時今日你係為咗你個仔。
可能過身過得開心啲，而督住佢一定要咁樣，而且用咗所謂嘅道德綁架，你係一定要綁呢個妹因為依家過去啊呢個！姨啊，佢到今時今日都唔知自己嘅錯。係嗱，我就從來係咁樣，我冇所以惡過所以其實我內心世界都同我自己講啊，我唔會俾佢哋但係今日呢個阿姨真係踩到我嘅底線。阿姐姐其實聽唔聽？但係阿大姐姐你聽唔聽得明咩意思嘅啫？我明係咩？我知道係咩意思，我俾乜嘢都緊機會明。你㗎，你明唔明嘅啫？阿妹，我同你講對唔住啦，好冇？我而家唯一剩翻嘅財產就係嗰套屋，我願意過戶俾我個孫，好冇？你要點先肯原諒我？你要點先肯俾個孫見下我個仔，好冇？就係呢個請求好簡單嘅啫，呢個請求啊！你都仲係咁自私，你永遠都係話你見你個仔，你有冇諗過你個孫啊？你有冇諗過我個仔啊？你有冇諗過見過之後佢會變成點啊？永遠都係你個仔，你個孫，你咁親生仔見下個親生老豆係咪好正常大姐姐，啊？你唔好再去拗啦，大姐姐，你聽聽人嘅心聲啊！我建議你要習慣下聽聽，你認為湖不當門不對當時嗰個女人嘅心聲，佢唔係永遠係你覺得佢好似好低微咁樣，點解你唔聽聽佢嘅內心世界呢？你聽一聽嘛。你所謂嘅你嗰套屋，你到依家仲係以為好似以前咁啊，用啲錢嚟就可以解決所有嘅問題係嘛？你錯啦，我唔在乎咩屋啊唔屋嗰啲，我唔需要，我唔贊罪，我個仔更加唔需要啊！你永遠都要用呢啲嚟道德綁架我哋。既然係咁，我真係我都覺得冇必要見嘅，冇必要見嘅可能噶啦，算罷啦，唔使講啊！天華哥，咁嘅人我永遠都唔知悔改嘅。咁你想我點？你係咪想我死喺你面前？你先至你講呢句説話你先至覺得原諒我？呢個阿姨，咁你哋話成日話我唔知道，咁我點先為之知錯咧？用人命嚟㗎！大姐姐就係因為你咁樣歇斯底里，你咁樣嚇唔，你咁樣反而反效而家你果啊！都仲唔明白，你到而家都唔知錯，你真係唔知錯。我不如教埋你好唔好咁多嘢，你冇認真去聽。阿大姐姐，我教埋你好唔好？你除咗講對唔住之外，唔係講嗰個問題，你話真係對唔住，我會尊重你嘅選擇。作為媽媽，我真係希望你去見我個仔。我的確好自私，但係我過去我真係做錯咗，希望你或者我個孫都俾個機會去原諒我。但係我呢刻我唔會再強迫你啦，我交翻俾你去選擇。你要講嘅嘢應該係咁樣講嘅，而唔喺度歇斯底里，用你嘅情緒、用你嘅道德去綁架呢個妹妹。我個仔就快冇㗎啦，天華哥就快冇㗎啦！你覺得我想點？就快冇，唔係呢個妹妹導致㗎。你覺得我想點？嗱，俾我講一句先，阿郭大姨，我想問下你個仔就嚟冇，關呢個女人咩事？係唔係佢整到你個仔冇嘅？佢有咩責任？你同我講。如果可以嘅話，我寧願瞓喺醫院嗰個係我，天華哥知唔知？我寧願瞓喺醫院嗰個係我啊！呢個妹妹對你個仔嘅身體，而家你個仔嘅身體咁樣，有咩責任？你回答我。你而家仲係綁住佢，覺得佢唔見你個仔係千古罪人，你覺得？你喺一個即將可能遇到一啲有機會甚至可能會死嘅一個情況下邊，你綁架呢個妹妹，對佢唔公平啊！各位公唔公平啊？唔好啊，道德綁架天華哥。嗱，我就問啦，等陣先，各位，你話對呢個妹妹公唔公平？如果你用咁嘅態度、用咁嘅語氣、用咁嘅情緒、用咁樣嘅思維同埋理由，覺得對呢個妹妹公唔公平先？佢係強制咁樣要呢個妹妹你可以，我知道你嘅心事，我知道你想咁樣做，我亦都希望，我都話如果喺人道主義，我哋甚至都可能都會俾緊機會，其實暗示緊個妹妹，包括清風姐講得好有藝術，聽從你內心嘅世界。當然，我要考慮嘅小朋友嘅角度都要考慮埋，你交俾佢選擇啊，唔係你幫佢選擇，你嘅選擇唔一定係啱㗎，哪怕你係為咗你嘅仔係啱，但係企喺佢角度呢。你憑乜嘢？你想要嘅時候就要，你想見嘅時候見。呢3年你喺邊度？你個仔喺邊度？你有冇使過一分錢？你有冇問候過佢？你明知咁嘅情況有冇？就係大姐姐，你答過我有冇？我知道我冇，我冇嘅話，你知道憑乜嘢？冇嘅話，你憑乜嘢講呢啲咁嘅説話去綁架佢？憑乜嘢？只係憑一個血緣關係係咪？血緣關係，如果你係一個乜嘢嘅話，你點解唔早啲同你嘅仔講？你有咗個小朋友咁樣情況，點解唔講？
而仲有調翻轉，唔係你去按道理係你嘅仔要打俾你呢個妹妹，係嗌佢過嚟，而唔係你幫佢做決定嘅。如果你個仔都有錯㗎，你個仔。華哥呢啲叫做種善因就得善果啊！佢生不唔如死，係，仲有呢個叫一樣生不如死嘢我係啦。想問下嘅，到今時今日你個仔嘅身體咁樣啦，已經唔能夠痊愈嘅情況底下，你有冇徵求過你個仔嘅意見？你個仔想唔想要見，又或者佢要求啲乜嘢？清風姐佢點會問個仔啊？佢就係一心諗住冇咗個仔，得翻個孫。決定晒。佢諗冇咗個仔，攞翻個孫，自私到死。如果我係個男嘅，如果我係你個仔，我情願唔見個老婆，唔見個仔，一到自己死都唔話俾佢。如果你真係有誠意嘅，但係你唔係。如果你真係有誠意嘅，你唔係話你過嚟乜嘢我就俾間屋你，唔係。我會覺得講嘅實際啲，喂，咁你叫個仔，你不如寫份公證，寫份為咩足？你話我第日呢間屋我就係俾我個小朋友嘅，俾邊個嘅，你咁樣做咪得咯？我知道呢個妹妹唔係為咗呢個錢去見你㗎，我首先聲明，我只係講你點去表達你嘅誠意，誠意唔係得把口，唔係你喊，唔係你捆綁，唔係用你嘅情緒覺得話嗰啲就嚟死啦，係打動我哋嘅可憐之心。對唔住，呢個唔公平。你只係企喺你嘅利益。呢個世界唔係誰大聲就誰正確嘅。你依家咁樣嘅行為真係令到人哋好討厭，包括我哋上咗嚟咁耐，我都覺得好討厭。咁樣啦，我同阿妹講一句説話好唔好？我同阿妹講一句説話，因為我陣間要翻去醫院度照顧我個仔。我個仔係真係好想見個小朋友。阿妹佢亦都同我講，佢好掛住你，佢有啲嘢同你講，即係你就當應承我呢個老太婆，好唔好？就叫我咁可憐，應承我呢個老太婆。我唔知道，我唔應該道德綁架。我知道我知道我錯，但係我知道我千言萬語都彌補唔到個錯誤。但係我個仔只不過想臨終之前見一見小朋友，見一見阿妹。我想問下，等陣先，我打斷下，到底係你想見，到底係你嘅仔想見，淨係你想佢哋見？你先答我先。我個仔想見，我個仔想見，你個仔知道嘅，點解佢唔打電話？佢已經知道啦。咁佢點解唔打電話俾呢個妹妹？點解唔向佢道歉？點解唔邀請佢咧？阿妹妹佢有冇？佢嘅仔有冇打過電話俾你啊？阿妹妹，我聽到啊。佢有冇打過電話俾你啊？有。OK， 咁我明啦。嗱，阿姐姐，你講完噶啦，你放心啦，姐姐。其實你已經表達咗你嘅想。嗱，我仲係講一句説話。呢個交俾呢個妹妹自己去決定，佢聽從佢嘅聲音同埋考慮。你落去先啦。仲有個小朋友，我希望我個仔死都死得眼閉，就係咁。你唔好再講呢啲説話，你落去先啦。一係你拜拜，唔好再講嘢。不如咁啦，咁我乾脆直接問一問阿妹妹啦。嗱，呢個家婆我聽得出佢都。嗱，好老實，我都覺得佢係鱷魚的眼淚，我唔怕講嚇。但係佢已經有時啲嘢我唔可以講呢句説話乜嘢整定嗰啲嘢㗎。呢啲嘢就係只係一個當然即係你哋相愛過啦。咁呢個男人就可能有機會係即將係一個離開人世嘅情況下邊，睇下個妹妹你個內心世界啦。天華哥，我咁同你講啦，因為咧我喺個手機我係收到係。佢嘅仔有打個電話，但係我冇接，冇接嗰刻，其實我內心都好複雜。我真係有諗過去睇下佢，見下佢㗎。天華哥並唔係冇啊，我都講我唔係話我冇感情，甚至我唔係話帶唔帶我個仔去都另外一回事。按照我自己真心嘅內心，我係想去睇一睇佢㗎。我贊同你唔帶小朋友先去睇，先去見一次先。先去睇一次先，即係咁咯。帶住你自己，因為你哋大人之間嘅事情，你有情感嘅糾葛嘅，我都知道你係個善良嘅人，呢度都內心都仲係有佢嘅位置。我個人建議下，佢阿媽的確阿媽嘅錯誤，但係如果你嘅內心的確仲有放唔低嘅嘢，我建議你先唔好帶個仔過去，因為有機會你唔知道，你先去現場睇睇發生咩事情，聽聽佢內心世界嘅嘢，然後再去決定下一步。你見完啦，你再連上嚟都得嘅，好唔好啊？好唔好啊？我明天下午做。K 哥，唔好意思，我整你音啊，你邊有啲嘈啊？呢個我個人建議，你唔好帶個仔過去先，你先去。如果你願意或者你內心係想見嘅，你先去見一見佢。
然後見完啦，你再決定帶唔帶個仔去見佢，好唔好？得唔得呢？各位贊唔贊同啊？贊同打個一字好唔好？因為如果係假如前提係你嗱，唔係為咗，唔係因為佢，唔係因為呢一個女呢個大姐姐呢個佢阿媽嘅要求，唔係因為佢嘅要求，我好贊同清風姐所講嘅，唔係因為佢，係因為你自己，因為你兩人之間嘅事情，人將死去，或者係我唔係咒佢啊，去到咁嘅臨界點嘅時候。你問一問你嘅內心世界，我會覺得如果你嘅內心仲有佢嘅位置，你放低個仔，唔好帶佢去，話揾媽媽或者看住先。你自己去見一次先，然後你再決定是否帶個仔俾佢見佢。呢個個人天埋個人嘅意見。呢個係一個最好嘅緩衝嘅辦法，你自己去睇下先啦。係啦，如果唔係，我驚你過唔到假如前提係你想見的呢話，前提咗仲係你想見的話，係啦。所以仲有一樣嘢，因為佢係唔好忘記，佢仲有老婆嘅。係，我知道。所以呢個見呢個字啫，嗱，佢係有太太嘅喎。呢個見呢，到底係為乜嘢見呢？所以佢啱先佢嗰個媽媽太自私啦。你有新抱嘅，咁你幾咁帶住翻？你有冇考慮對佢個新抱嘅傷害啊？佢完全都冇諗過。我想問下今時今日見嘅意義有幾多啫？啱先問有冇意義啊嘛？係咪？有乜柒意義啫？各位，你有冇考慮佢個新抱？講意義。講意義呢樣嘢咧，就真係運唔到情嚟講嘅，情理。我明白，但係一話倫理，其實你哋講嘅我都聽明白噶啦，我自己心入邊已經有答案噶啦。我不得不要講，人哋係有老婆嘅，要令到自己冇遺憾。所以我最早問大家意義喺邊度？人哋係有老婆嘅，我唔理佢當時點樣結合啊，咩前因後果，今時今日擺喺前面嘅。人哋有老婆嘅，雖然佢冇小朋友，你仲去咁，有乜意義咧？當然你去慰問下，打個電話或者係點樣，所以呢個交俾你決定啊，交俾你決定。咁我幫你揸住。所以你一定要遵循自己嘅內心。好啦，就係咁簡單。送首歌俾你好唔好？好唔好？時候你去幫人哋煲咖啡去2046嘅時候，點解你唔諗諗呢個問題咧？你而家講得，你玩晒啦，姐姐。你老公心入邊已經有條刺啦，你明唔明啊？所以我就依家就話我應該點做啊？即係你依家應該點樣做？我啱先已經講咗啦，兩夫妻要忠誠於對方啊！你一開始做嘅決定已經係錯咗，就已經係錯咗噶啦！你就算諗千萬個辦法，你都係彌補唔到噶。喺男人角度，歐教練點睇啊？晚上好啊，天華哥哥啊！剛才聽完一個故事，就又聽埋你呢個故事。如果我跟佢，如果我真係跟我嗰個情人嘅話，會唔會結果會唔會比堅守呢個婚姻好啲咧？你就算係跟幾多個男人都好啦，你都係會經歷一樣嘅嘢，你自己身痕就身痕，你已經係已經係有一次就可能會有千萬次，你明唔明啊？唔係我，因為我前面冇聽啊，我想問問呢個匿名姐姐，咁你覺得即係呢個新嘅嗰個即係病友啊，你個病人啦嚇，佢有咩優勝過你老公咧嚇？佢話煲咖啡，我問過佢啊，佢話煲嘅係呢個方面。煲咖啡好似你打羽毛球咁勁抽啊，歐教練。咁每個人都有佢個強項係嘛？即係有啲就貼心，有啲就脾氣好係嘛？咁你既要又要，全部都要，有乜可能嘅啫？即係始終，即係呢樣嘢講個唔好聽係嘛？咁你肯定要權衡啦。你可能放棄咗你前面嗰段之後，跟住同呢段嘅時候，你就會發覺啦，佢除咗咖啡水平高之外，個其他嘅一無是處啦。咁而且嚟講，你確保既然你啱先擔心話你老公未來會唔會再對你叫做秋後算賬，我想問下你，咁你擔唔擔心你而家呢個所謂嘅情人，佢未來佢玩厭咗你，佢離開你呢？係啊，冇錯啊！我點解連上嚟咧？我正想問佢，我話咁有擔心啊，所以依家就係即係需唔需要簽個協議啊？即係等於啊，你話齋啊，即係聽前幾晚嗰幾個故事講到嗰樣嘢咁，即係啊講唔掂數啦，到最後賠咗錢啦，都係啊揾個律啊簽個協議係嘛啱啱？咁你調翻轉頭講可唔可以啊？喂，
既然咁樣啦，我又怕咁樣啦，可唔可以話啊？不如我哋即係我回歸啦，然後就簽個協議。我覺得係冇可能咯。我都覺得係。其實我好好奇，你知唔知啊，姐姐？恕我直言啦，我唔知道，因為我同你傾偈，我喺度聽緊你嘅聲音，同埋你嘅嗰個思維。其實你認為你自己係咪一個好優秀嘅女人咧？唔係話優秀，我唔承認優秀。本嚟咧，我就係諗住做一個平凡嘅，但係我就問你，呢個男人佢揾你嘅原因係乜嘢呢？你既然你自己認為你都係一個普通嘅女人，呢個男人靠近你，佢明知你有婚姻嘅情況下邊，佢靠近你想同你一齊嘅時候，你覺得佢嘅目的係何在呢？你真係認為佢嗰啲係愛情咩？玩你咋？你信唔信你？如果你離咗婚，你好快脆，佢一聽到你離婚，佢仲驚過唔想你。離婚啦！我依家就係都唔想離婚，但係我依家係點樣先可以令得佢放手？姐姐你幾多歲話？我都39。你39歲4張嘢咁滯，有乜嘢唔可以放？你既然啱先你又話你老公都揾咗佢啦。我唔明你擔憂乜？你擔憂呢樣擔憂嗰樣，其實我諗嚟諗去，好似你想揾藉口，好似保持呢種關係，你又唔想離開老公，又唔想離開個家庭，但係又想出邊仲希望可以保持一種咁嘅關係，你不如直接講出嚟仲好過啦。邊度有咁厚啊？如果有咁厚，我又冇心煩。姐姐，點解你可以做人做到咁亂呢？邊有咁好？唔係可以講真下，佢嘅諗法係真實嘅，因為好多男人、女人。有時候都有慾望，都有咁嘅諗法嘅。唔係添啊！我同你講，而家呢種狀態就係佢最希望嘅。佢就唔係嗱，你歐教練咪講到重點啦，姐姐你就直接講出嚟得啦。其實你話我內心世界，我又想要家庭，我又需要個情人，我明㗎。所以我哋唔好扮嘢。係啊。但係我依家係一個女人咧，如果係男人佢仲話係，如果係男人佢仲話係屋企個紅旗唔倒，外邊嘅又彩旗又飄飄啫。所以我問你，你有咩過人之處？啱先我問你認唔認為你自己係一個優秀嘅人？優秀嘅包括你好柒有錢、好靚女、身材各方面都好好。你有咩優勝嘅嘢啊？我想問下你有咩資格？其實我講句唔客氣啲説話，姐姐，你有乜嘢資格同時擁有兩個男人，而且人哋都相安無事？有咩資格令到你嘅小朋友見到阿媽有兩個男人，而都唔會產生一個心理嘅陰影，唔會影響佢嘅成長？你答我先。即係我個優勢就係我個身材咯。你身材有幾好啊，姐姐？我想問你。唔係，咁你無非就大嚿啲啫。咁你都會，你差唔多4張噶啦。你去到45歲，因為女人去到45歲到55歲之間就開始停水停電噶啦。咁可能當然，你依然優秀。咁你係咪真係覺得咁自信呢？咁如果咁嘅話，好老實啦，都唔至於今日先發生吧。如果你真係咁優秀，你結婚10幾年，大把啲蜜蜂啄住你啊，姐姐。姐姐啊，我講以前係有啊，但係以前嗰啲咧都唔會話，即係嗰陣時咧，可能年輕啲啊，即係個眼睛咧就生得高啲，可能就唔會加。但係依家可能就年紀大咗，所以先運咗呢次咯。姐姐，你係咪想笑死我咧？即係出邊咧，唔缺乏靚，又唔缺乏有身材，又唔缺乏條件比你好嘅女人，點解人哋依個男嘅係要揾你咧？你冇諗過呢個問題啊？覺得你好玩咋？我哋調翻轉啦，係啦，我哋調翻轉先。咁嗰個男人有咩優勢咧？佢就係除咗即係同阿歐教練咁抽得之外。佢仲有咩優勢啊？即係佢俾到啲咩東西你啊？你直接答我。除咗咖啡之外，係咪好有錢嘅？佢咪好有錢，但係同佢相處之後咧，就同佢有好多個共同點傾，即係傾偈嗰方面咯。因為你結婚15年，同埋嗰啲愛好嗰方面你咯。悶咗啊！你嘅婚姻你邊悶咗啊嘛？你自己呃自己嘅啫。你同你老公最早都係咁樣噶，都好多新鮮話題噶。經常睇電視。可能呢個有心人咧，天華係嘛？人哋係獵手嚟㗎。冇錯啦，人哋樣樣都就住你，咁你明白嘅咧呢樣嘢啊？
即係姐姐啊，我想同你講咧，我同我老公都已經結咗婚差唔多5年啦，小朋友都已經即係我個女已經係差唔多4歲啦。我雖然即係喺出邊我都會見到哇好多靚仔喎，我會去欣賞，但係咧我冇嗰種心動嘅感覺喎。我點解要對唔住自己老公，對唔住自己小朋友咧？我哋直播間阿 Yan 係咪直播間阿 Yan？ 阿 Yan 以前係咁真樣，係我係即係守得到底線咯。如果你守唔到底線嘅話，咁你乾脆離婚算啦。你就唔好話又要自己老公，又想要出邊嗰個，係冇可能嘅事嚟㗎。係啊，佢而家就既要又要啊！你根本冇呢個本事，恕我直言，你根本冇呢個能力，冇呢個本事，你自己呃自己係因為一個老男人想嗒你，想制你，所以創造咗好多溫柔鄉俾你，覺得善解人意，覺得你同佢無話不談，因為喺你枯燥嘅婚姻生活裏邊，你並冇去盡力，甚至乎你其實你係 PUA 緊你老公嘅。你老公你知唔知道？我好少見，其實係有，但係好少可有男人知道自己老婆同自己其他男人一齊之後，而家仲叫你二選一嘅。即係本身我哋又可能係諗住俾個仔一個完整個家庭咯。你俾個仔一個完整嘅家庭，你更加要忠於你老公，更加之唔可以對唔住你老公。你以為你自己係武則天啊？養男寵啊？所以你都有咁嘅條件先得㗎。人哋武則天係有錢有權利，你有乜嘢啊？你就係話你自己有身材。我想問咩叫身材啊？有邊個冇身材啫？係咯，個女都話自己有身材，咁都要人哋真係睇得起你先至覺得係，即係先至覺得好㗎。阿侯斯頓都邊個冇啫？邊個姐姐冇啫？個個姐姐都有㗎啦。係咯，咁你都要即係點講咧？你就算話即係你自己有自信，係冇問題，個個都會有自信，自信係好事嚟㗎。但係你自信過頭咯噃。反正咧，我聽你老咁講，咁我真係兩個都唔可以要啦。唔係唔可以要，而係你唔可以要外邊嗰啲，你要返即係回歸家庭，你要好好咁樣求你老公去原諒，有悔過嘅心。其實天華，我覺得佢老公真係非常之唔錯，即係都已經我知道我老公係唔錯，所以如果係佢就會因為呢件事又打又鬧嘅話，你都要認㗎。如果你設計咁多如果，你又問，你又擔心，如果我而家繼續同佢一齊，未來佢會唔會攞呢件事再點？你有得揀咩，姐姐？你係冇得揀㗎啦，姐姐。人即係錯要認，打要企定㗎。就算你老公之後點樣鬧你，就算打你一巴都好，你都要覺得啊係啊，我曾經對唔住我老公，呢啲係我自己攞嚟嘅，我要受。如果呢啲係事實嚟㗎。如果呢一刻你老公喺線上嘅話咧，我講句難聽啲，我調翻轉，我會建議你老公唔好去堅守，因為你唔值得堅守。所以你今日仲要問我點樣去選擇嘅時候呢，我好驚訝。我理解喺人性角度，喺人嘅慾望角度，你都係既要想要，個個都係咁樣噶啦。內心世界下，當然好似我哋下邊嗰位姐姐咁樣，L 妹妹咁樣，你以為佢冇人追嘅？佢結咗婚一樣有人追，我唔使問佢嘅，佢一定有人追。係啊，冇錯，真係有人追，但係我真係覺得冇必要咯。我覺得出邊嗰啲純粹係即係。第一係欣賞我，第二我覺得係嚟破壞我婚姻嘅，咁我更加之唔可以對唔住咯。所以我唔明你嘅選擇。我聽明白呢個靚女講嘅話，即係佢意思咧就係選擇翻自己個老公咯，即係受氣都係我自己攞嚟衰嗰種咯。我認為你即係唔係話受氣就自己攞嚟衰嗰種，而係你老公。你就算回歸咗家庭都好啦，你老公比起你受都係一段時間啫，唔係話以後都係咁嘅喎。只要你係有悔過嘅心喺度嘅話，你老公睇得到㗎，感受到㗎。第一個，你老公去揾嗰個男人係作為一個丈夫應該做嘅嘢，呢個第一個。第二個，冇錯。你個老公願意俾機會你二選一嘅時候呢，我覺得你個老公已經係。可能你一生人只有遇到一個，你有9屎魂先遇到一個咁樣嘅男人。
你永遠唔會再有。我可以同你打包票，我可以好清楚咁話俾你聽，好似阿 L 妹妹所講嘅，你嗰個所謂嘅情人，其實只係當你一個免費嘅咖啡杯，你只係一個免費嘅工具。佢玩你咋？佢亦都冇任何嘅條件，佢只不過佢係懂得你空虛寂寞到每一段婚姻時間耐咗，特別你15年嘅時間，我相信大家都經歷過婚姻到一定嘅時候呢，會覺得好似由激情變成親情過程裏邊係會同以前拍拖嘅時候唔同嘅。但係我哋有家庭有小朋友，我哋不斷咁創造，點解天華不斷咁叫大家兩公婆之間多啲創造一啲有趣嘅嘢，多啲鹹濕兩公婆，即係兩公婆之間，你哋以為我開玩笑，唔係，係因為會悶㗎，會枯燥嘅。咁你要諗辦法，而唔係話我攞住呢個藉口，我嘅婚姻枯燥。當有個男人係涉入我嘅世界裏邊，然後我覺得佢俾到好好嘅情緒價值我，即係氹我開心啦，俾溫暖我啦，有儀式感啦，然後會倒翻轉覺得自己嘅老公乜嘢都唔係，甚至乎你有一種假象，你有得小朋友10幾年嘅，你當年一樣，你老公一樣咁猛料咁勁抽嘅啫，係因為你而家覺得有新鮮感，你會覺得佢呢個男人同歐教練打羽毛球一樣咁抽得。我明白啦，我知道點做啊，即係多謝晒呢個姐姐同埋天華哥，即係聽咗你哋呢番話嘅話，我自己個目標咧，即係思路咧清晰咗好多。姐姐唔係嘅，我想講一句説話先，我唔覺得你已經懂呢樣件事，我想話俾你聽，你真係要挽回婚姻，唔係得把口講嘅。如果唔係，倒不如你唔好去害呢個男人。如果你只係口頭講應承嘅，而唔係你喺內心裏邊知道內疚，或者係知道後悔，甚至乎為咗小朋友你真係願意呢樣嘢嘅，咁我想問下，你話知道，咁你打算點做啦？打算點做啊？即係自己就好似頭先嗰個靚女講嗰句咯，即係放棄咗自己個事業，即係回歸家庭嗰種咯。你放事業同埋家庭有咩矛盾呢？即係如果佢未揸到重點啊！換咗呢份工或者換咗呢個城市咯。同呢份工呢個城市冇任何關係，你去到另一個城市另一份工一樣有其他男人撩你㗎，可能姐姐，你到依家都仲未明白我哋講嘅重點喺邊啊？問題點喺邊度？佢未 feel 到。係啊，個點你唔明喺邊？問題點？你改過即係你改過嘅點咧，係唔係因為你做幾多份工，你換幾多份工？好似天華哥啱先咁講啦，你就算換咗幾多份工都好，一樣會有嗰啲咩花花草草會嚟黐埋你身嘅，有獵人有獵手出現啊！係啊，你一樣會即係會去做呢啲咁嘅嘢，不斷咁樣重複個錯。既然你老公依家係俾機會你去改正嘅話，咁你就好好咁樣同你老公去溝通呢件事。你老公都知道咗㗎啦，首先要向老公道歉，係真心道歉。同佢講聲真係對唔住，我錯咗啦。我以前純粹係為咗可能滿足自己嘅慾望，係啊，我個心一時新鮮感咯。我個心只係喺你身上，對唔住老公，好多謝感恩你俾一個咁機會我去重生。我知道未來咧你唔會一下子放得低，但我會用我嘅行動去證明俾你睇。係啊，咩叫行動最實際咧？知唔知啊，姐姐？所以你要行動嘅嘢。係回歸家庭，回歸你嘅心，回歸你嘅小朋友，唔係得把口話換工作啊，或者係換個城市。以你咁樣，你只係換一片森林，每一片森林都有獵人出現嘅。你換得幾多片森林呢？你已經同佢嘅經歷有關啊，天華。我舉個例子啊，即係好多時，即係以前改革開放之前，好多喺體制裏邊嘅人覺得體制外邊嘅人花花碌碌啊，生活得幾好。比較敏感詞語啊，小心啲啊。OK，我知道。即係以前可能喺校園嘅時候，覺得出邊世界非常之好啊，咁係嘛？當你出嚟嘅時候，喂，瞓冇固定嘅瞓嘅地方，又冇固定休息嘅地方，啱唔啱啊？咁你調翻轉頭，原來其實喺一個單純嘅校園裏邊係非常之好嘅。係啊，姐姐，我啱先諗到一件事咧，就係咩叫將心比心咧？即係換角度啦，角色換轉啦。如果你老公係咁樣對你嘅話，你會點啊？呢個問題嘅話，我又未諗過喎。你就算有冇諗過都好啦。你如果真係將來有一日你老公又係用咁嘅方式嚟對翻你嘅話，你會點做？
你會唔會選擇去原諒啊？你會唔會選擇去大度啊？本身我哋10幾年嘅婚姻，我都冇諗，我都係諗住一心一意對佢嘅，但係一心一意，但係你而家已經做錯咗咧，就已經唔係一心一意啦，你已經係三心兩意啦。講得難聽啲，依家就係變成咁樣，所以我都唔知道點解會有咁大個開玩笑跟住我。唔係開玩笑啊，而係你自己俾機會人哋啊。如果你係唔俾機會人哋嘅話，就唔會發生呢啲咁嘅事，好冇？嗱，你睇下直播間有個朋友話佢如果係我咁嘅老婆，我真係唔要，因為你形成咗習慣。如果你嘅內心唔係呢樣嘢嘅話，唔係真正知道自己錯喺邊度嘅話，你係唔應該要擁有婚姻嘅。包括仲有一樣嘢好可怕嘅咧，如果你繼續你係咁嘅思維，你會假如有一日你嘅小朋友長大咗，佢會感覺到媽媽呢種情況嘅時候咧，你會害佢一生嘅，佢嘅心理會出現變化。會影響甚至佢未來嘅選擇嘅婚姻嘅一個情況嘅，所以姐姐，我覺得你重塑下自己啦。你並冇咁嘅 call 去擁有兩個男人，你所做嘅一切，你只係俾人，其實你係俾人做咗一個佢想做到嘅東西。你只係一個免費嘅白咖啡杯。講明白啲，我哋唔好避諱啦。你只不過佢其中一個獵物嚟嘅啫，姐姐。即係姐姐啊，我講得難聽啲啦，家長就係小朋友嘅一面鏡子啊。小朋友唔係傻噶，佢只係細咋，佢睇喺眼入邊，記喺個心入邊噶。你依家係點樣做嘅話，佢將來都會點樣做噶啫。你唔想你個仔啊，即係你個仔係嘛？你唔想你個仔學壞嘅話，你而家盡快去改正翻你啲咁嘅問題，去正視你自己嘅問題，唔好一錯再錯啦。即係我有聽，反正聽咗你哋講，我識得點做咯。即係你口講話識得點做係冇用㗎，你要有實際行動。講咗幾次係實際行動啊，唔係得把口講㗎。你今日講完依頭即係左耳入右耳出啊，冇用㗎，真係。我依家聽到我聽到你哋咁樣講，我真係有啲驚啊！我係唔即係本身我咧就本身咧就唔係呢種人，就係依家又遇到咗呢種問題，所以我聽到你哋喺呢度講，我都有啲驚。但係所以咧，你唔好話你係唔係呢種人先，你做咗呢件事你就已經係呢種人啦。你就算本來你唔想咁做嘅，但係你個心已經係動搖咗噶啦。希望可以你動搖咗就係錯噶啦，好冇？希望你先去諗清楚呢件事嘅前因後果。仲有一樣嘢，就算我講埋後邊嘅點樣處理方法，呢個男人一定會糾纏你。你利用你老公，如果你真係真心回歸家庭嘅，同你老公一齊面對。如果當佢見你咁堅決回歸家庭嘅話，佢冇可能再揾你嘅。仲有一樣嘢，永遠唔好再同佢單獨見面，係永遠，哪怕喺部汽車上邊都唔好單獨見面，因為一見面咧，佢一摸你一揸你，你係頂唔住嘅。唔好話依個男人啦，你就算出邊其他男人，你都唔可以動搖你嘅內心。你一定要堅定，你企硬，你唔俾機會任何人嘅話，人哋根本冇機會接近你，知唔知啊？知道，但係咧又唔係話見個個男人都會有嗰種嘅諗法啊嘛。即係我唔怕得罪直播間呢度所有嘅男啦，係所有男人都會覺得已婚嘅女人好嘅，都會想去插一腳人哋嘅婚姻嘅，就算係男人女人都好啦，都會有咁嘅諗法嘅。包括即係下面呢個歐教練，即係我唔怕得罪你啦，都唔怕得罪天華哥咧，世界都有呢啲咁諗法，而係我即係咁樣講係事實嚟嘅。即係好真實。你唔好即係你唔好質疑我咁樣講啊，而係事實嚟㗎，因為好真實嘅一件事嚟㗎。阿 L 妹妹咧接觸咗好多人去追佢嘅，你知唔知啊？各位當然我唔敢講話天下嘅男人。咁你又點做得到唔心痛嗰種咧？我點解要心動啊？我自己老公即係雖然我同佢即係時不時嘈一次，但我家婆係幫我湊女，我老公又揾錢俾我使。出邊啲男人雖然真係係氹得我開心啊，但係都係玩啫喎。我點解要去接觸啲咁嘅嘢？點解守唔住自己內心咧？點解要去動搖咧？對唔住自己屋企咧？對唔住自己小朋友？對唔住自己老公？對唔住自己家庭咧？婚姻我都已經講咗啦，婚姻係忠誠，係神聖㗎，
唔係俾你亂嚟嘅，你明唔明啊？我明白啊，我就奇怪，但係當你咁多人追嘅時候，你點即做得到？係你點可以忍得住？即係意思話你我點忍得住啊？因為守住自己內心咯。因為可能見到譬如小鮮肉又有啊，嗰啲我會去欣賞啊，我會欣賞咯，欣賞人哋哇，好靚仔喎，係喎，冇錯，我係會欣賞，我都會同我身邊啲姊妹講，喂，依個男嘅係好靚仔喎，但係我只限欣賞，我從來都唔會去接觸咯。咁當然我要講一個客觀嘅説話嚇，咁當然並唔係話真係天下所有男人一定會睺住人哋個老婆嘅，因為亦都有啲男人會中意年輕或者係點樣噶嘛，啱唔啱先？咁呢個只係當然我哋會去尊重翻唔同嘅觀點，但係好實際，講得好真實嘅。咁阿妹妹咁樣啦，都俾晒意見俾晒建議你啦。咁你考慮清楚，希望可以俾到一啲嘅思維俾到你嚟緊點樣行，好唔好？因為你冇忠誠，你就唔適合婚姻。其實你可以做你自己想做嘅嘢，但係如果你真係咁樣，你就不如冇去擁有婚姻啦。但係我覺得你老公係值得擁有嘅。你做錯，你做咗咁樣情況，佢都仲願意去包容你，叫你二選一嘅話咧，我個人認為你老公已經俾咗機會你啦。個人認為啦，為咗你自己，我聽明白喎。為咗你自己又好，為咗小朋友又好，為咗咩都好，回歸家庭啦，好唔好？唔好再做錯啦，姐姐。好啦，多謝晒靚女同埋係啊，好好咁樣同你老公傾下咯，係咯，要求得佢原諒咯，要有認錯態度咯。知道啦，唔講。OK 啦，送首歌俾你啦，就叫做忘記他啦，好唔好？送俾你。多謝晒 L 妹妹同埋歐教練啊，都好專業。好，我都落啦。好有社會經驗同埋好真實嘅，好接地。